盒紙巾出嚟。差唔多啦，已經喺度先係。兄弟，存在嗎？你都係。我行邊度係？喂，唔好啊 ！No！ 喂，唔可以咁樣，真係唔得咁樣㗎。有冇人捉住佢啊？周飛傑。快樂唔得咁樣㗎。喂，19歲啦。喂，19歲。呢度係最好嘅。個刀俾你踩扁咗。你而家你個仔我9歲開門，我掟落街啊嘛。請就講多次。你開唔開門？如果唔係點樣開大力火你個仔？喂！你掟死啊！咪喐！咪喐啊！開門頭。做咩啫？好驚啊！做咩啫？咁我嚟搶啦，就行包入，嚟出嚟。我唔知咧，仲有邊個好咧？好似嗱，唔好搞啊！我都係想家陣先見多啲咯。喂，點解我知道？喂，呢度仲有啲啊！喂，呢度仲有啲啊！唔得，我哋有呢個。我哋有呢個。停啦，玩下喂。你點低頭啊？黐線！喂，揦嘢啊！我揦嘢。啊！喂，你真係唔好玩啦！我卡我污糟曬。正對啊！停啊！Anthony。係啊！哇，文世。嚟啊！係馬啦，唉，細住玩啦。你試下有睇面俾佢開唔到片。玩到成家烏咗大把，喂！你真係人嚟啊！喂，開門先啊！走咗啊！你睇喂，冇啊，唔玩啦。你有爭你冇開門。喂，玩火啊！喂！超佢！大家唔玩啊！我們怎麼會玩啊？我都俾人搞啊！真係我講笑。我問一問嘅。唔係，等嗰啲蛋糕先。小文，保住我地盤椅。跟住我哋多啲人拖嚟。拖唔使拖嘅嘛。拎入廚房望住先。喂，你等先。你拎開啦，呢度有嘢，好彩我拎入房，我今晚唔使瞓覺。等陣剩下好多啊！嗱，你睇先，我真好多喎。我望下剩下啲，走先，我邊個住啊？你成手落去打洗手啊！你睇有聲嘅，黃文石，咩黃？你個仔啊 Anthony 仲慘 Anthony 啊 ！Anthony，你廁所口水啊咩？廁所啊？廁所下面。喂，我冇搞機啊！我廁所下面3個人喎，3個人喺入邊喎。喂，你睇下嗰度搞咩啊？喂，講啊你！好大陣奶油味。我都聞到好大陣。我今晚瞓。喂，唔好多啲啊！安全喺呢度。都係陣子劍種出嚟嘅喎。哇！嗰啲奶啊！冇嘢。如果唔係你唔肯就範，如果唔係你寫抄低係棄寫。係紙啊！你睇下佢死咗，佢死咗喺嗰度啦。抌晒啲嘢先，我好多啊！